Hello，大家好。咁之前有人叫我拍過珍珠膠教學啦，咁我今日咧就會走咗俾大家睇嘅。咁呢一隻就超級之靚啦，而且係唔爛整嘅。仲有呢個啦，咁呢個都係珍珠膠嚟嘅，都係非常之靚。咁所需要嘅材料就有泰國鬼口水，咁你想睇翻詳細嘅教學就可以撳翻右上角。然之後就有實色泰國鬼口水，咁咩質料都得噶啦。咁然之後就係銀色嘅顏料啦，咁你係咩顏料都得噶啦，只要係銀色就得啦。然之後就會有啲閃片啦，同埋有啲裝飾嘅配件。最後就係色素。首先你就拎咗你盒透明泰國鬼口水出嚟。之後就將佢染成銀色，咁就會變咗珍珠膠噶啦。好啦，咁珍珠膠已經搞掂啦，講笑啫。咁然之後呢，你就要將佢分開兩嚿啦，然之後再分開一半。咁你分開咗之後，首先就可以加入紅色啦，然之後另一嚿就可以加藍色。咁個人認為就咁睇呢，佢兩個已經好靚啦。但係呢，你仲要將佢兩個 mix 埋一齊啦，就係將紅色嗰嚿包住藍色嗰嚿。然之後就可以加啲閃片啦，最後就係加入呢個 deco 嘅。咁你加完 deco 之後就可以擺個 slime 落去啦，咁你就會發現呢，呢一嚿珍珠膠嘅下層呢已經完成咗噶啦。咁你細心欣賞完之後，你就可以加埋上面嗰層白色，咁你呢一嚿 slime 就已經完成咗咯。咁你仲有一半珍珠膠，咁你可以點呢？首先你就可以分開三嚿先啦。咁我今次呢就會想整呢個彩虹色嘅，咁就染上紅、黃同埋藍啦。然之後分別將佢哋攪埋一齊。然之後就可以加入閃片啦。咁我覺得呢個閃片都幾襯佢哋啦，因為佢係唔同顏色啦，就襯翻彩虹嘅。然之後就可以分別咁樣將佢哋三個擺埋落去啦。咁之後呢，就發現你已經搞掂咗啦，今次覺得都幾靚嘅。咁然之後呢，你就可以攞翻啱啱剩低嗰個白色擺上嚟啦。咁你呢一嚿又完成咗咯。講真，喺燈光下面嘅佢哋真係特別靚噶咯，靚到我已經忍唔住想玩啦。但係我就想睇下佢沉多幾日會變咩樣嘅。咁我今段教學就係咁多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我今段 video 啦，拜拜。